嗱，我發現咧，保險人咧一般喺網上面咧就分兩種姿態出現啦，我叫做嚇，一種咧就係炫富嘅，第二種咧就正能量。我今日玩，我唔係要我中意玩啊，係我要玩俾啲伙伴睇。點解特別多公關災難係發生喺保險人身上嘅咧？我話俾你知有一單，我真係覺得係好，我震撼三觀，即係我覺得係荒謬到一個絕點嘅一件事發生。我真係要問一句，嗰個人有冇腦？如果你真係睇緊嘅話，你真係檢討下你自己。好，咁呢一集嘅爆數不設防，我哋今日嚟到嘅嘉賓咧就係 Tiffany 啊 ，Tiffany， 咁啊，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先好嗎？你好啊 Tony， 好耐之前已經有留意你嘅作品啦。咁其實我都係一個內容創作者，係啦。咁我咧其實最初做內容創作者嘅身份咧就係以一個英文老師嘅身份啦。咁我3年前咧就入咗保險行業。大家都知道係香港最具競爭性嘅行業之一啦。咁樣嘅。咁我喺入保險業之前，其實我教咗啲保險人點樣做內容。因為我好相信做內容、做影片、做自己個人形象，其實對於我哋嘅即係生意係極度重要嘅。即係你教嗰樣嘢啦。咁跟住教下，我見到哇，其實呢班保險人其實佢哋一路做呢個行業，好似冇乜人尊重佢哋嘅喎。即係佢哋明明係做緊一啲 suppose 你病啊，你生老病死嘅時候係幫人哋去雪中送炭嘅一群嚟啊嘛。但係點解冇人尊重佢哋嘅？咁我自己就想睇下實驗下咯，可能就貪玩入咗入嚟，咁就睇下我會唔會受到人尊重咧？做呢樣嘢咁樣咯。明白，好啊。其實點解今次會請 Tiffany 上嚟咧？其實就今集節目，我相信都係我嘅系列裏面其中一個我期望啊，即係睇下我哋有啲咩火花啦。但我期望係一個會有幾多料爆嘅一集嚟嘅。原因係因為其實即係保險呢個行業喺香港嚟講，即係不管你同意與否啦，佢一定係一個被好多人用有色眼鏡睇嘅行業嚇，尤其喺網絡世界上面。今日我哋主打講網絡世界啦，我同你都係 content creator 啦，就極大量嘅公關災難事件發生，甚至而家響 Threads 咧都直頭係有啲專業咧係擺明居馬係針對保險人去攞流量。咁而事實佢又攞到流量喎，你吹佢唔脹喎，所以佢哋會即係好積極去做呢件事啦。咁我其實就一直以嚟都好想請一個人上嚟同佢一齊去即係 jam 下呢件事嘅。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要請嘉賓咧。咁我都有要求㗎，咁如果我唔請業內人士，佢又講唔到個真實嘅畫面俾我哋知道。請業內人士，佢又未必敢講啲真實説話出嚟咩喎？佢自己真係業內㗎嘛，咁所以就即係一直以嚟都揾唔到嘅。但係咧，今日我請阿 Tiffany 嚟之前咧，佢就講到明話，喂，講假嘢冇唔使講啦，咁梗係講真話啦。咁所以咧就要你開始接招㗎咯喎嚇，我就真係會問你一啲好尖鋭，我準備咗一系列嘅問題去挑戰你嘅。OK。嗱，首先第一樣嘢，而家我哋講緊即係保險人好多喺網上去宣傳自己啦嚇。嗱，我發現咧，保險人咧一般喺網上面咧就分兩種姿態出現啦，我叫做嚇。一種咧就係炫富嘅 ，OK， 晒車晒樓晒錶晒人晒乜晒物，總之就俾你覺得佢係過緊啲好奢華嘅生活嗰種咁樣啦。呢種第一種，第二種咧就正能量。OK， 每日都好有使命感咁樣去做嘢，幫人或者總之俾人哋感覺一個好正面嘅人設。OK，咁我想知道其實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出現？係有人教佢哋咁做啊，定係一個模仿一個啊？而最重要嘅係結果其實係咪真係得嘅咧？有用嘅咧？呢啲人設。我講下炫富派先啦。其實咧，炫富派我覺得一個好典型，我覺得觀眾可以 picture 到嘅一個例子咧，我都唔怕講嘅，就可能係向生咁樣啦，即係我咁樣理解，係我覺得都唔係一樣 negative 嘅嘢嚟嘅，所以我都唔怕講咁啊，帶啲錶啊，即係幾廿萬一隻啊，件西裝又訂做啊，咁跟住架車又好靚啊咁樣。其實我覺得好簡單嘅咋，就係一種我哋廣東話係咪有個字眼叫畫大餅啊？畫大餅，哦係。係啊，即係好似搭棚咁樣話俾人知，喂，我好掂㗎。咁我好聽過有一個銷售行業嘅人，佢唔係做保險嘅，但係佢同我講，你知啦，銷售嘅團隊咧，特別保險或者可能其他直銷團隊，咪有好多嗰啲 incentive 去旅行嘅，即係你跑到某啲數就得去旅行啦。佢就同我講嘅，佢話我今日玩，我唔係要我中意玩啊，係我要玩俾啲伙伴睇。我自己聽到呢句之後咧，呢個分享其實我有啲心寒，我就覺得哇，原來人一樣咁純粹玩嘅嘢咧，都變咗係玩俾人睇啦。即係好似我去旅行啊，其實我去俾你睇，我戴錶咧，我係戴俾你睇，我西裝咧係着俾你睇，係因為其實好簡單啫嘛。個 message 就係我撈得掂嘅，
如果你想撈得掂，你咪跟我做大佬咯。其實就係咁啫嘛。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 recruitment 嘅手段嚟嘅。你點睇咧？Tony 係咪咁睇咧？我相信係啦，即係我去一個第三者去觀察，我相信呢一個係話俾人知跟我撈會好掂，可以揾好多錢，飛黃騰達咁樣啦。咁所以我嘅問題係呢一種做法，啲人 buy 唔 buy 先？喺對外同對內，我覺得係有兩個效果嘅。對內可能對內啲人咧，其實例如好似我自己阿姐或者我樓上咁樣咯，其實佢哋都有馬主牌、馬主嗰啲即係叫做qualification， 佢有馬牌咁樣，跟住可能隻錶都60-70萬，係啦。咁但係可能啲同事又會覺得，喂，你得啫，我鬼得咩咁樣？咁反而可能有一個反效果嘅。咁但係對外咧，有啲人就真係可能入世未深就覺得，咦，你着得靚就代表你撈得掂，咁真係可以 target 到一啲迷途小羔羊，因為咁，咦，又覺得有啲人生冇乜方向喎，我想飛黃騰達，係咪可以好似嗰個華爾街狼人嗰個 Jordan Belfort 咁樣，哇咁型咧咁樣入行咯，我覺得都有個 target 作用。即係如果一個人因為你好炫富而去真係俾你影響到，佢視你為一個即係偶像，其實講到尾呢啲都係做神啫。佢跟住因為咁樣而去追隨你啦，咁即係佢為錢而嚟啦。咁樣揾翻嚟嘅人，對於你哋響行業裡面去經營、去管理，其實會唔會係更加困難呢？佢淨係為錢而嚟，佢冇，甚至可能有機會，我唔知會唔會出現嘅情況就係佢道德水平比較低嘅。佢想揾錢，佢想好似你咁樣身光頸靚，即係炫富。OK，佢有呢個心入嚟，佢就唔會將道德呢樣嘢放得好重。有冇咁嘅情況？我絕對相信呢個係有可能發生嘅情況嚟嘅。不過其實佢哋都要俾啲客睇，就係話：喂，你放心啦嚇，我掂㗎，我 serve 開好多大客㗎。你睇下我隻撈都好好掂㗎咁樣。即係咁真係一個取捨咯。我覺得咁佢哋如果唔係 work 嘅，我諗都唔會企到今日，同埋好多呢啲炫富者都係行到 DD 嘅地位嘅。反而我覺得 DD 即係一個領袖級數嘅一個銷售者啦，可能 in case 有啲人唔知咧，就反而先會多啲呢個炫富嘅情況咯。我覺得啲小業務員其實唔係好多呢個情況嘅。即係都係你都有得圓，都要去到某個級數啦。係啦。咁如果係嗰啲好正能量嗰啲咧？嗰啲啊，我都好深刻印象嘅。你講起呢個咧，我就即刻諗起前嗰排見到一個同業啦。咁咧佢咧就係跑緊跑步機嘅。跟住跑緊跑步機嘅時候咧，佢就話啦：我跑緊跑步機嘅時候咧，都幫客戶處理理賠咁樣。即係咧，佢就影住自己嘅跑步機個樣咧，就係唔知類似撳緊啲咩 upload 緊啲乜嘢 claims 上去，就話哇！我心諗真係好犀利喎，時間管理大師嚟喎。跟住佢又講到自己係好 enjoy 呢份工。嗱，我唔排除。佢係真心覺得好 enjoy 嘅。嗱，我就唔會 enjoy 跑緊跑步機都幫客戶搞 claims，我覺得敬業熬業真係犀利到不得了嚇。咁但係我諗呢個係起碼有兩個因素啦。第一個因素就係佢都要去鼓勵自己啊，因為我哋喺呢一個行業咧，其實就係公司係咪真係會派到啲好實嘅客俾你咧？其實你揾客係真係有實在嘅困難。咁如果唔係，講真 Tony 你都冇得撈啦，即係點解咁多人去做品牌去搞自己個品牌咧？就係因為你公司派嗰啲客可能麻麻地，咁你咪要自己將來去揾客咯。咁你將來去揾客嘅時候，第一係辛苦啦，咁你要鼓勵自己，我掂嘅，我得嘅，我幫自己打雞血咯。咁第二就係即係如果我去做一啲內容去話俾個客聽我掂嘅。咁可能其實你冇心思嘅內容之下，就係做一啲正能量嘅嘢，會比較容易即係突出到。因為正如黃子華所講，你日日都 enjoy 翻工，你應該鬼上身啦。明白。咁呢啲嘅即係無論係好正面嘅形象又好，或者炫富形象，或者咩形象都好啦。呢個喺譬如公司嘅團隊又好，公司又好啦，喺你哋內部裏面有冇一啲嘅即係指引係或者教學係叫你哋要點樣做，定係全部都係純粹一種模仿式？佢咁做我咪咁做咯，佢咁做先得喎，我就跟咯咁樣，係一種咁樣嘅一種即係傳承制啊？定係真係有人去教你嗱？你試下咁做啦，咁樣就有啲咁嘅效果㗎啦。咁樣係點樣咧？我覺得第一樣嘢講緊有冇指引監管啦，其實反而咧係指引監管咧，在於可能保監啊嗰啲咁嘅機構咧，佢反而係會好着重一樣嘢，你唔可以 mis-selling，
即係話不當銷售、誤導銷售。咁所以有好多人咪唔夠膽講 plan 咯。咁事實上講 plan 都係對於銷售冇乜幫助嘅，因為喂你講 plan 你咪即係令到嗰個客人理性咁諗嘢。咁呢個第一我哋唔可以講 plan 啦，一講 plan 就好容易俾人哋孖叉你 mis-selling 啦。你唔可以講 plan， 你唯有講咩？喂，講下啲虛浮嘅嘢啦，我好正能量㗎，我勁㗎，我掂㗎咁樣。咁你話至於有冇一個模仿嘅？其實我聽過有一啲嘅 DD 啦，或者有一啲嘅領袖咧，佢係會教啲同事出 story 嘅。咁就係話，喂，我咁出，你照板煮碗出啦。我話我好 enjoy 我份工㗎，哇，好開心今日簽到份單啦，咁樣，跟住就影份單上去咁樣，跟住你跟住我出，即係有呢啲咁樣嘅教學嘅。明白。即係其實呢一個行業佢哋點解要咁多要去表現自己？其實無非最尾講到尾都係一啲即係為咗盤生意啦。即係當然為盤生意呢件嘢冇錯㗎，只不過可能有啲人係為咗招募增員，有啲人就為咗即係跑生意，咁所以就有唔同嘅呈現嘅形式喺個網絡世界上面啦，咁樣係咪？咁如果嗱，即係保險嘅人啦嚇，即係或者我哋見到嘅。大部分啦都俾人感覺即係好身光頸靚啊，或者點樣？有冇聽過有一啲人係為咗要去即係點講衝住呢一種身光頸靚？可能佢本身並不是十分之得，或者曾經得過之後又唔得，跟住之後為咗要維持住自己身光頸靚嘅樣，而要去做一啲即係比較即係要諗一啲方法，令自己可以繼續咁身光頸靚。有冇一啲咁樣嘅故事可以分享下呢？呢個都真係一個幾有趣嘅問題，我又真係冇諗過。可能係一啲盲目地增員，跟住要一啲不當嘅方法去即係簽單啊，跟住後嚟就可能係咯，係咯。我有聽過一個澳門嘅例子，係話又係一個即係俾人望落係好。即係好成功人士形象嘅，又做好高位又唔知點，但係就有聽講就話其實佢所有嘢都係借錢借翻嚟嘅，即係佢買嘅嘢啊或者點樣租嘅屋啊，全部都係靠借錢。咁只要你嘅生意可以維持到，你可以還到款㗎，咁你可以繼續咁樣即係借錢生活啫嘛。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咁，但係當佢有一日即係嗰個收入開始唔得嘅時候，咁佢個資金鏈咪斷咯，還唔到款咪冇咪即係所有嘢要變賣晒嗰啲咁樣，係咪真係會有人即係為咗要去衝住個形象而去即係踩界啲嘢，係咪都會有人咁做咧？我相信都會有嘅，但係今時今日係咪真係咁多咧？係咪會買呢啲嘢，即係可能衝大頭鬼啊，去到破產嘅地步咯？我又唔肯定喎。我反為咧，好似1年前到啦，我喺 Fresh 我見到有一位保險人，我唔係想保護佢嘅名而唔講，而係我真係唔記得佢叫咩名。可能我記得咧。我反為我覺得佢有一樣嘢，我覺得佢好勇敢。呢個女仔係令我有少少另眼相看，係咩咧？佢係去一個保險公司，即係佢嗰啲類似啲頒獎禮定唔知咁啊，大家都喺度即係要好做到好靚啊咁樣。佢喺現場當然佢都有影好多相啊，咁佢本身都靚靚啲女啦，再加埋即係可能影相有好多都影得好好嘅人啦。佢夠膽講話佢自己嗰條裙係淘寶買嘅噃，講埋俾你知幾多錢。我覺得呢啲幾好啊！即係我最中意嗰啲真實啊嘛。佢係做呢件事，但係佢又唔介意話俾你知，我係用緊呢啲嘅咋。咁當然佢亦都係着得出嚟靚，或者可能佢想話俾人知佢咁嘅價錢嘅嘢，着喺佢身上都可以做得好靚，或者有呢個意思都係可能係啦。但係有時我覺得即係我感覺上即係當太多呢一類型嘅，即係呢啲就係 differentiation 咯。即係佢個個都喺度炫耀成功嘅時候，佢唔係炫耀失敗嘅，佢只不過係話俾你知佢個真實其實係咁樣樣。係啊，我幾廿蚊着，我都可以着得，都可以嚟頒獎禮，都可以上台攞獎㗎咁樣樣。係啊，咁所以其實有時我諗喺網上面經營人設，有時即係都可以除咗跟大隊之外，都有一啲自己嘅獨特之處，都係好重要咯。可能係一種逆思維咯。你所講，我都有啲同事，我覺得佢哋做啲片我都幾欣賞嘅。有時好似影住自己追住個家長，你俾我服務你啦，求下你啦咁樣，即係話唔好走啊，儲翻3000蚊個月啦，你可以改變到你個仔一生啊咁樣。即係有時呢啲反而自嘲式咁樣講到自己好似隻狗咁樣搖尾乞憐咁，其實都幾得意嘅。其實而家即係呢段日子啊，尤其喺 Fresh 越嚟多人用之後咧，確實咧喺呢個網絡世界上面咧，關於保險人嘅公關災難咧，即係唔係講笑，3日一小爆，10日一大爆，真係都呢個頻率都唔會講得太誇張。即係譬如你話唔係好耐之前啦嚇，幾個月之前啦，譬如宏福苑啦嚇，我諗你或者知啦，唔知知唔知啦嚇？有一個其實都講，其實佢自己都會知道我講緊佢噶啦。如果佢有睇我呢個節目嘅話，嗰個有一個保險人就話
自己以前係做消防員嘅。係啊，你唔知啊？咁你真係唔知單嘢喎！你嚇得咁大聲嗱，佢自己以前係做消防員。我講多一個 qualification 你一定知佢係邊個啦。佢係曾經選過港男嘅。跟住而家做緊保險。跟住之後咧，佢就出一篇文出嚟就講話啊，即係雲福苑好多嘅消防員去救火，咁咧就諗起以前咧自己去救火嘅日子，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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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又係講翻啲正能量嘅嘢啦。跟住之後就哇，俾人哋瘋狂去插佢，仲將佢好多嘅往事啊、大事小事、私事公事乜嘢都好啦嚇，就拎晒出嚟講。OK， 即係我有時候會覺得點解特別多公關災難係發生喺保險人身上嘅咧？即係公關災難照計唔會係特別針對保險人發生噶嘛，係咪？但係保險人咧係會好，佢係冇呢個意識啊，定係覺得點咧？佢哋唔覺得呢樣嘢講出嚟係會有機會激起一啲嘅反應，定係點咧？你覺得？我諗其實都係出於一種底層跑數嘅一種恐懼。因為你真係好驚，你聽日有冇數？你今日有數啫，你聽日唔一定有。咁你聽日冇，你後日冇，大後日冇，你2個月冇，開始俾人捽㗎啦嘛。咁所以其實每一日佢哋都嘗試去播種啊，令到有新客戶。咁一見到有啲眉目，有啲社會事件喎，我可以借題發揮。咁好似咧就係烏蠅見到好嘅嘢食咁樣，即係啲蜜糖會飛埋啲花咁樣。哇！咁啊即係燈蛾撲火咁樣，即係燈蛾撲火。好嘅。即係我覺得係會有嘅。咁跟住，始終我哋嘅行業真係處理生老病死啦。咁其實都有個引誘喺度，咁嗰度有好多嘅災難嘅時候，你好想衝出嚟，好似一個英雄咁樣呈現。喂，我係幫到你，我就係幫到你爭取嗰個錢嗰個。咁嗰陣喺保險公司派錢嘅，係啦。咁佢都話我即刻爭取到，或者可能乜乜嘅客戶邊間保險公司嘅客戶即刻有錢派咁樣。即係當然呢個未必係去到災難級啦，但係佢哋都會好想爭住去領功。嗰啲情況咯，咁甚至我見到有啲可能話，喂，其實個客都病到5顏6色啦，咁你走過去探病陪診，咁你可能同佢自拍，哎呀，即係好慘啊，好心噏啊，即係呢啲情況咯，咁變咗唔 appropriate 嘅，我哋都知，咁但係可能佢嗰一刻就係想請英雄心切，即係佢請英雄嘅背後嘅原因就係因為佢需要揾生意啦，哇，咁真係，唉，我都唔知，即係咪我哋教育做得唔夠到位咧？真係。係咪要咁樣？我話俾你知有一單，我真係覺得係好，我震撼三觀，即係我覺得係荒謬到一個絕點嘅一件事發生。嗱，佢嗰個人應該唔係為咗生意嘅，但係我真係覺得你有冇腦？我真係要問一句，嗰個人有冇腦？如果你真係睇緊嘅話，你真係檢討下你自己。嗰個其實同我係 Facebook 我本身都識佢添嘅，佢係我一個商會嘅舊會友嚟。有一日我碌手機，我見到佢出一張相自拍，同一個咩人自拍？同佢阿媽自拍，佢阿媽。即係嗰張相就係佢阿媽喺個病床上面，瞓咗喺度插晒啲嘢，即係個人好虛弱嗰啲。我睇翻個文字描述，佢就話佢阿媽過世。OK， 我唔知嗰張相係佢阿媽過世之後影定係仲係即係臥床嘅時候影。總之就係已經係一個又乾又瘦又插晒嘢嘅一個老人喺度咁。佢都咁樣自拍一張相，跟住之後我阿媽呢個即係今日就離開咗我哋啦，唔知乜咁樣。我心諗你有冇腦㗎？喂，即係死者為大唔使講，嗰仲係你阿媽喎，佢個死樣你都竟然會走去擺上網俾人睇，即係個稍為有啲，即係呢個唔關你保唔保險事，你作為一個人你係唔會咁做㗎嘛，我相信係咪？但係偏偏咧佢又會做呢啲嘢喎。嗱，我唔相信佢係為咗拗生意㗎嘛，佢裡面係冇呢啲內容，但係。係咯，就係即係咪保險公司裏邊嗰個氣氛、工作環境，令到大家覺得我係乜都要 wing 啲嘢出嚟講下，大大小小生老病死更加係添咧，因為呢個同你個行業有關，令到嗰啲人去不假思索地，總之有呢啲嘢就拎出嚟講啦咁樣，而佢唔會諗呢件事係屬於其他人眼中係覺得係點咯。即係當然呢件事唔關我事，你擺你阿媽出嚟啫嘛。但係我覺得你個人即係戇鳩咯，即係開始我你覺得咧？我覺得。可以有一個另一個角度，就係即係同情啲或者體諒啲嘅角度去睇保險人。個原因係可能佢哋都係一個 one man business、或者 solo business 啦。其實佢唔似一啲大公司，甚至而家經濟咁差，大公司都 cut budget 啦，按公關呢樣嘢。咁其實公關市面上係有一啲專門嘅書，例如利教授、利嘉敏教授會寫一啲公關嘅書，究竟佢一啲案例其實係好深嘅一件事嚟嘅。你究竟點樣去得體咁樣出到一啲即係文案？
或者係新聞稿去即係 promote 到你個品牌，而並不是 negative 咁 impact 到你個品牌啦。咁我覺得呢樣嘢一個好專業嘅嘢，而最慘就係有好多保險人，我難聽啲講就係因為冇學歷入呢行啊嘛。佢我想揾快錢，咁我入呢行，我冇諗過我要識咁多嘢。哇！我要戴咁多頂帽㗎，我真係創業家嚟㗎。哇！我又要去搞公關，我要搞品牌，我要搞銷售，我又要搞理賠，哇！搞 service。搞 CS 邊搞到咁多？即係佢哋冇諗過，其實呢一份工要做得好，背後嗰個嘅 responsibility 係有咁多種類。咁跟住佢哋都冇一個公關專家去 serve 佢哋。就算有，咁佢哋有冇俾錢去？有冇呢個資金資本去 consult 呢個咁嘅專家呢？我覺得嗱老老實實呢個需唔需要去到公關專家要睇幾多本著作先咩咧？即係我覺得呢個人嘅一個基本常識級別嘅嘢嚟嘅，即係我覺得係咁嘅。我見太多高分低能，唔好意思。即係我去見到人要講早晨呢度唔需要特別我讀一個咩嘅課程先知噶嘛，照計係咪先？咁我覺得反為就可能頭先你講咗一個可能性就真係真嘅，就係因為簡單啲講啦，即係呢個行業過去啦嚇，入行門檻比較低，咁自然。低嘅時候就即係入嚟嘅人就會五花八門、胡四海乜都有啦，咁所以就真係會出現一啲應該出事嘅機率比較高咯。即係只不過咁啱嗰個係保險人，如果呢個人佢做呢件事嘅時候，佢唔係一個保險人嘅話，你可能唔會咁 label 保險人，可能佢係一個運輸工人嘅時候，你唔會話所有運輸工人都係咁嘅，即係你唔會有咁多運輸工人出現啲咁嘅公關災難噶嘛。但係偏偏保險業一個咁多人做緊，有咁多人中意要去網上面宣傳自己嘅時候，就自然公關災難嘅機率就會即係相應高咗，然後大家就會好自然地標籤咗。不過真係心講，我真係覺得即係如果係唔知道點樣做嘅，就寧願唔好做。你唔好做完出嚟反效果，俾人哋覺得你傻啊白痴啊，仲好過你。我唔相信你出少一篇呢啲咁有爭議性嘅文章，我唔相信你出多一篇，我亦都唔覺得你會多好多生意咯。你出少一篇，你少咗令到人哋覺得你傻，覺得你即係有問題，我覺得仲好咯。咁啊，其實而家即係尤其喺 Threads 啦嚇，就有一啲嘅賬戶而家其實係以攻擊保險人，可唔可以叫攻擊咧？攻擊加嘲笑啦，可以咁講嚇。或以保險即係呢個保險人嘅一啲網上行為作為一個即係流量嘅來源啦。有冇留意過呢啲賬戶啊？有嘅，但係其實咧，我自己都為咗自己精神心理健康咧，我係好少睇呢個 T 字頭嘅呢個社交媒體嘅。哦，真係啊！係啊，我基本上係斷咗網啦。即係你冇㗎，但係點解我成日見到呢啲嘢嘅？我應該係我以前播種播得太多，咁跟住我自己上得山多終遇虎咧，其實都有好多負能量去 direct to 我啦。咁我為咗自己精神嘅一 sanity， 我叫正常性咧，我就都唔係好睇嘅，因為自己真係會你慢慢去代入咗嗰個宣文啊，我哋咪叫宣文，或者網民嘅角度咧，其實你真係會癲㗎。咁所以我自己就有少少斷咗，不過我之前嗰啲嘢我有跟嘅。係咯，咁主要我都係從一手料嗰啲保險人自己宣傳自己嗰啲，見到會係得意嘅嘢咯。明白。咁都係好事嚟嘅，因為其實又真係 Threads 呢個平台係有少少有啲人叫佢做好 toxic 啊。係啊，嚇，即係我都試過有公關災難，我係冇諗過原來我講咁嘅嘢都會有公關災難嘅經驗出現過嘅，呢個係我有少少意外。咁但係就而家可以咁講，喺嗰度嘅生態上面做保險就真係做保險直銷兩樣咧。其實深刻我哋做課程咧都有少少被針對嘅，不過冇保險加直銷兩個咁緊要。所以其實我不過就咁講，我一向喺網上面我又唔會話好 hard sell 一啲嘢，或者即係講自己，我亦都冇嘢可以炫耀，我就係做炫耀知識咯。如果係咁講嘅話就咁，所以我就即係。冇乜機會做一啲好大嘅公關災，不過都試過一次，就係俾人哋狂鬧，跟住之後我直頭去到嗰位因為你知啲流量一上嘅時候咧，佢啱啱發生嗰波係真係可以好密嘅，係咁嚟。你啱啱開頭睇嘅時候，以為好多人留言好正啦，原來唔係喎，砰係咁嚟就係插你喎，跟住之後我就瞄咗個通知。咁我瞄到而家我都冇開翻，算數啦，即係瞄咗就瞄咗。即係當然嗰啲就事過境遷咗啦，但係就我都冇開翻，因為確實喺 Threads 有時係會你意想不到嘅，即係會有時有啲嘢好嘅。但係好得意喎 Threads 我又識咗啲幾有趣嘅人喎。我琴日做嗰個podcast 嘅嘉賓都係喺 Threads 嗰度識嘅，係啊，一個淨係經營 Threads 嘅要留意下啦。有機會你可以睇下。咁啊講下你其他嘅即係一啲喺 online 嘅一啲嘅即係經歷啊嚇嗱，你話你啊識咗好多年啦，我唔知你識咗我幾多年。我識你嘅第一個原因咧，
應該如果冇記錯，應該6年前，應該2020係嘛？嗰陣時係你出咗條片咧，就講 Brian Cha。咁咧先問咗你先，即係你應該知我講邊條啦。嗰條應該係你所謂叫做比較紅起朵嘅嗰條片啦。當其時點解會諗到製作呢條咁嘅片咧？嗰陣冇乜人講阿 Brian 嘅，跟住我嗰陣相對冇乜人，我係 kind of like 第一個咁樣啦。咁其實純粹係沖緊涼嘅時候咧，即係啲靈感係嚟自生活嘅，就係聽到哇呢條友又喺度講緊自己有幾把炮，哇又幫人 sell 呢樣 sell 嗰樣，哇升咗幾多業績幾多倍，好煩喎咁樣，跟住咧就喺度研究佢啲作品啊。咁其實我嗰陣咧都有已經訂閱咗佢嗰啲 newsletter，我覺得你訂閱都唔需要成本張，咪睇下咯。跟住我就覺得。跟住我就撳咗佢入去個 webinar 度睇，跟住咧就見到好多一啲好樣板式嘅吹噓，就話啊自己其實幫咗全世界好多老闆啊乜乜乜，但係咧我唔知點解我感覺係好似好作大或者好似好抄咁樣，咁我就想去解釋下，即係從一個你話文學角度又好或者論述角度又好，點解呢個人講嘢人哋會覺得唔係咁可信呢？咁我就即係就有個咁樣嘅諗法，跟住我就開始拍，跟住我助手就剪咗，就係咁。嗰條片我當然我而家唔知啦，但係我記得好短時間之內喺 YouTube， 我記得已經係有幾十萬流量㗎啦。係，即係喺 YouTube 幾十萬係一個好大嘅數字嚟嘅，尤其你講緊粵語啊。咁所以我係喺嗰陣時係第一次認識你，我自己覺得咧嗱，我一個觀眾啊嗱，我今日同翻個創作者去求證翻，我覺得你個標題係起得好好嘅，你嘅。即係如果呢條片有成功嘅因素嘅100% 裏面，我諗有90% 係因為你個標題。你仲記唔記得你個標題係乜嘢？點解大家覺得 Brian Cha 呃人咯？冇錯，係啊。呢個其實係你點樣諗出嚟？係故意去咁樣設計啊，定係真係好直觀咁樣去講嘅咧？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其實我一路對於 title 呢一樣嘢咧，或者起題呢樣嘢，我都somehow自己有個 radar 嘅，因為我亦都。本身可能我讀法律出身啦，我亦都知道你唔可以誣蔑人哋一啲嘢。其實又唔係話佢一定係呃人，我亦都唔係講緊佢一定係呃人，或者佢係事實上係呃咗人。但係而係佢俾人一個感覺就係呃人啊嘛。佢都要俾人一個老千 feel。我係想講呢樣嘢。咁而呢樣嘢 feel 你冇得拗嘅喎，fair comment 嚟㗎嘛。咁所以我就somehow我就起咗呢個題咯。咁但係我覺得somehow我潛意識裏邊可能都預示到呢樣嘢係有共鳴感嘅。咁所以我咪就做咗呢個題。係。因為其實即係科普一下，其實呢一種咧點解跟住後邊有一個立論嘅一種句式咧，其實係一種如果你識得用咧，你係可以用嚟去有效地 manipulate 另一個人嘅一啲想法啊嘅一種手段嚟嘅。即係你咁樣問人嘢，例如我可能我特登想你唔中意某一個人，我可能話咦阿 Tiffany 啊，點解我近來覺得你好似特別針對阿某某某某咁嘅？其實可能你冇嘅喎，但係因為我問你點解你好似特別針對，你開始會諗咦，我係咪做過啲咩針對佢咧？或者佢係咪有啲嘢值得我針對咧？你會俾我好似有種 mislead 咗去嗰個角度咁樣樣。或者我當然我可以係啲正面啲嘅。點解近來我發覺你好似特別開心咁樣嘅？係咪有啲咩好事發生啊？跟住你就會去諗一啲好事發生。點解嗱？我唔係話你咦近來好開心喎，發生咩事啊？唔係，我係話點解我見到你近來好似特別開心咁嘅？點解我覺得你好似有啲想針對佢咁樣嘅？OK，呢個我唔係話我有呢個睇法，但係我咁樣講完之後咧，你會俾我 mislead 咗去嗰個角度。呢個係一個可以去，如果你好魔鬼手段地用咧，你係可以去從而咁樣 mislead 人哋。所以我一睇到你嗰個標題就咦有啲料喎，即係嗱我冇咁多即係法律背景去背書啦，但係我會覺得咦你成功引導咗人哋去諗一樣嘢，而你自己係文字上你係冇任何嘅價值判斷，但係你好成功地將人推咗去嗰個角度去諗。係咪？如果你想聽多啲嘅話，其實我介紹你睇本書，有本書叫做底層邏輯啊。有冇聽過？劉潤寫嘅一本書，一位內地好出名嘅商業諮詢師，佢係有講呢個點解加呢個句式。我都係睇佢嗰本書，知道呢件事嘅嚇。所以呢個首先你個標題係成為咗一個好成功嘅一個好主要元素啦。跟住之後直頭就係因為你呢條片咧就有個軒然大波啦。就好多人爭相去講 Brian 啦，你應該知啊。知道，開始有個小嘅風波咁樣。係啦，點咧？嗰陣時知道自己成為咗呢件事嘅一個點講啊？始作俑者。我係咪一個吹哨人咯？嗰一刻有啲咩感受啊？係覺得哎呀大鑊啦，玩大咗，定係覺得自己哇原來我都幾有影響力嘅喎？咁樣係點樣咧？
其實我喺呢條片之前咧，可能我自己喺其他領域啦，即係 namely 係英文教育方面啦，我已經做咗一啲紅嘅片嘅。咁可能我又冇乜 feel，同埋我自己作為一個創業者咧，我係刻意地令到人哋讚我，我又冇乜 feel。其實我本身係一個好狗仔性格嘅人嚟嘅，即係就係，我好想令到你開心，我好想令到你唔開心。總之我好想激發人哋嘅對我一啲 emotional response 嘅。我知道我自己係咁嘅人。但我知道，如果我創業上我要成功，人哋讚我同人哋彈我，其實我都有少少，我哋點講呢？絕緣咗啊！人哋讚你，你又唔好飄咗上雲；人哋去鬧你，你又唔好跌咗落泥度。因為喂咁，你下一段片你想點做先？我哋每一段片，我哋都係想影響緊觀眾啫嘛。咁如果我喺度沉醉緊之前，人哋點影響我，其實係冇幫助對我將來事業。我咁睇咯。但係你喺嗰一條片之後嗱，其實即係我還原翻少少記憶啦。你之後咧有好多嘅即係 YouTuber 啊或者唔同嘅 content creator 去講 Brian 呢個題材啦。有啲人甚或至即係去扮客去同佢哋去諮詢課程，跟住之後將成個過程錄低咗，又再去即係分析啊，話佢點樣手法啊嗰樣嘢啦。甚或至我都跟李峰。其實拍嗰條片嘅，當然嗰個流量完全不及於你啦嚇。但係你喺嗰一刻之後你就停咗咯喎，你應該係咪仲？你好似冇再講 Brian 嘅嘢啦嘛，係嘛？冇啊。係咯，我係唔會玩呢啲叫做咩咧？即係有少少似你要食頭啖湯啊！即係好似你10幾年前買 Bitcoin 你贏啦，而家我嘅玩 AI 啦，即係 AI 我都覺得已經唔係最頭啖水啦，頭啖湯。咁人哋都講咯，個個都真生講，即係等於喂你。打籃球，大家都撲埋個波度，你仲走去撲埋個波，我就唔會做呢啲嘢咯。咁其實即係你都喺網絡世界玩咗咁多年啦嚇，我見你有好幾個唔同嘅身份啦，英文老師啦、保險人啦，或者創業啊、marketing 啊等等好多啦。咁多嘅身份，咁多嘅流量，咁多嘅曝光，總會遇過 haters 㗎。啊，有冇一啲令你覺得好委屈、好難受、好唔開心嘅一啲 haters 嘅事件呢？其實有啲係。我講冇 feel 同好有 feel 嘅，冇 feel 咧就係人哋話我生牙，人哋話我唔靚，我係真係冇乜 feel，話我似容祖兒 ，OK，whatever 啦，因為我覺得喂，即係咁有咩意思啫？唔知點解深刻冇 feel 啊？可能以前啲戀愛經歷已經經歷過啩。咁跟住有 feel 嘅咧，就係有時有啲暗戰咯。因為我記得好似我 Threads 度出過一個 post，唔知講啲乜嘢嘅。跟住咧就有個人咧就喺樓下留言就係話，我幾年前咧係上台講棟篤笑嘅時候咧，笑過個女仔肥。啊，我見過。係啦，我見過呢個 post。笑個女仔肥，咁我就覺得喂咁。冇人證冇物證嘅喎，你鬼知咩？同埋我笑佢肥，咁嗰一刻，喂，大家係一個棟篤笑嘅場合，我而家笑你肥，係咪代表我唔尊重你啊？可能我棟篤笑嘅場合，我笑你肥，我先尊重你喎。咁究竟咩叫尊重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好長篇嘅一個討論嚟嘅。你可唔可以用一個 comment 去打低咗一個人嘅人格？我覺得咁樣係唔公平嘅。係啦，咁我覺得可能呢啲比較暗戰啊、唔公平嘅嘢，我會比較嬲啲咯。即係好似有種被誤會或者被一種缺席審判，即係已經冇經歷審判添嘛，冇話缺席啊，根本冇審判過，直接去就判咗死刑啦，或者你係一個即係將你打成一個某個形象嘅人啊咁樣。明白。我自己就冇乜經歷啲咩公關災難，或者經歷咗我自己都唔知，因為咧我經常都同啲學生都係勉勵一樣嘢，就係話你只要做得足夠耐、足夠多嘅話咧，其實haters 係一定會出現嘅。調翻轉頭講，你冇 haters 先至係代表你根本可能你冇存在過。你只要冇存在過，你先會冇 haters 嘅啫。OK， 甚至去到某啲階段，有啲時候，譬如話我哋做啲平台，如果我哋做得叫做流量比較好嘅話，其實你一開個手機出嚟嘅時候，你可能有幾百個留言，你係睇唔，你係唔會睇嘅。如果幾百個留言，基本上，所以其實佢鬧咗你，其實你都唔知。咁所以其實真正面對 haters 嘅方法就唔係去，其實係唔去面對佢，而你點樣可以令到你自己可以有能力去無視佢咧？就係你個流量好多好大，大到你根本就唔會去咁細眉細眼去留意呢樣嘢。如果得一個人留言，嗰個人鬧你咧，你就會好上心。但係如果有100個人留言，你根本都唔會去睇嘅時候，你根本連佢鬧咗你都唔知。呢個就係我覺得喺網絡世界上面保持自己個心態健康正面嘅方法。所以嗰陣時我咪話我喺 Threads 有公關災難，我 channel 佢咯。所以其實都係
我覺得做 social media 都係一個好好嘅 EQ 嘅自我嘅修練嚟嘅。以前我哋成日覺得係只有得明星、名人、高官等等嗰啲啊，先至會俾人哋不斷咁非議。而家唔係，呢件事係可以降臨喺每一個普通人身上。係所以其實呢個都係令到我哋全民嘅 EQ 升咗嘅一個手法。咁啊講下話其他話題啊。據我所知 ，Tiffany 你都係一個即係學霸級別嘅唔好咁講，學霸之中我都係學渣嚟。分享下你嘅即係學術成就去到邊度好嘛？以前我喺一間大家覺得係神科嘅一個地方去讀書啦。講埋係咩學校啦？中七嘅時候，我哋嗰陣讀 A level 嘅，就係決心入去就係港大法律系畢業嘅。咁其實我差唔多，我入咗一個 PCLL 嘅 program，即係執業證書 program。但係我係讀咗1年之後，我決意去 drop out 嘅，即係我自己寫信寫 email 俾院校就係話我唔讀啦咁樣，就係咁咯，即係爭啲做律師咁樣咯。我可唔可以問下 GPA 幾多？GPA 我 second low。即係應該係可能2.7幾，2.7幾。所以係學霸裏面學渣，所以就係咁啦。係啦，但係我未至於去到 third on 嘅。咁點解冇讀嗰個執業證書嘅 program 咧？去到半路點解要退出咧？我真係覺得自己唔係嗰種人啊！其實我而家，例如我而家同你傾偈，或者我做緊啲創作性嘅嘢，我係好開心。我覺得自己好似隻雀仔喺天飛咁嘅感覺。咁但係其實喺律師樓咧，我見有好多嘅工作都係重重複複，比較刻板啲嘅。即係同埋我啲朋友佢哋又好願意去做呢啲，哇！可能睇一張 contract 啊，睇呢啲 terms 啊，好仔細啊，睇案情啊。但係我個人，我連睇劇情、睇電影我都唔記得劇情嘅人嚟。我係記得嗰個感覺，我記得嗰個訊息，但我係唔記得劇情啊！即係我哋話唔知咩16型人格咩 N 啊嗰啲咧，我係好 N 嘅人嚟。咁所以我諗我做律師會極辛苦咯。我覺得你做人你冇理由揀個極辛苦嘅嘢咯。咁點解當初你會揀法律系去讀咧？又好多人咁問我呢個問題，我就答佢哋威啊，答啱，即係虛榮心。我覺得我都係有虛榮心嘅，即係我覺得好似好型喎，做律師戴假髮上庭。係呢個都係嘅，尤其響細路仔，即係我哋都應該係睇1號皇庭大㗎啦。你係 A level 嘅年代嘅考生。睇咩話？1號皇庭啊！1號皇庭我真係冇睇嘅。唔係，但係我聽過嘅。OK。邵美琪啊嘛。佢有好多輯嘅，有5輯嘅，咁佢橫跨90年代一個好長嘅時候。我諗住我好怕睇呢啲法律嘅片嘅，因為太假啊！好假。我如果法律同醫學嘅片我都會睇，但係我要揀啲好真實嘅睇咯。咁其實響你揀法律系或者等真係知道你入到法律系嘅嗰一刻，身邊嘅人係咪都對你有一種哇勁喎屌咁，即係咪咁嘅咧？會㗎，啲親戚會講咯，哇佢讀 law 㗎，真係做律師㗎咁樣，即係經常會攞呢樣嘢掛喺口邊去話你勁咯。咁當然我哋作為裡面嘅人，我哋就知喂人上有人啦，即係你入到去啫，咁你有冇家底先？人哋阿爸都係資深大律師嚟嘅喎，哇咁你有冇嗰樣嘢？咁但係喺出邊嗰啲姨媽姑姐係真係好咩㗎？或者即係等於我哋 layman 啫嘛。我哋一見到即係哇醫生律師呢兩個職業嘅人，就已經覺得係一種即係好似外星人咁樣，係一種即係好勁級別嘅。不過確實啦，即係我又分享一個小故事啊，可能有少少自滿，不過都要講下。我有一次同一個學生去做一啲嘅 coaching，咁佢係佢真係一個醫生嚟嘅。佢因為佢都要做 social media，咁佢唔識做，佢嚟即係揾我做 coaching 咁樣啦。咁佢就逐個鐘 book 我時間去上咁樣。跟住之後咁佢問我1個鐘頭要幾多錢啊？咁樣咁我答佢幾多錢啦。跟住之後佢話：哇，你收費仲貴過醫生喎！咁同我講，因為佢真係個醫生啊嘛。跟住之後唔知點解咧？嗰刻我講咗番説話，我同佢講我話醫生有好多個㗎喎。即係醫生，你隨街都會見到一堆醫生噶嘛。但係你話玩呢一啲即係網上嘅嘢，有翻一定成就，冇話成就一啲成績啊。喺香港用廣東話同你溝通嘅人，其實真係冇幾多個。我話其實所以唔係話當然你嘅學術成就係好高，但係喺個商業層面，我哋講供求嘅啫嘛。你冇乜選擇嘅時候，咪會個價個 bargaining power 咪喺供應商度咯。OK， 咁所以我咪話我係值呢個錢咯咁樣。咁跟住之後佢都話哦咁啊係你講得啱咁。跟住之後最後真係成交咗呢個，之後就畢咗業啦。畢咗業，跟住就做律師樓，跟住就自己開創自己品牌教嘢咯。跟住之後就教英文。教完英文之後就而家就做保險。係啦。咁而家其實做咗3年嘅保險啦嚇，你自己有冇對於一啲如果嚟緊有打算入行嘅人，你自己有冇一啲乜嘢嘅
即係tips 啊，或者冇啲咩嘅建議俾佢哋，等佢哋可以喺呢行裏面即係行得順啲咁樣樣咧？其實我通常都係勸退啲人，真係㗎，即係叫佢哋唔好入行。係咯，就點解會咁咧？喂，你整衰呢行喎，即係其實你真係啊嘛，即係你如果為咗錢你入嚟，OK，咁第一定係辛苦錢。如果你係真係好用心咁 serve 個客，絕對係辛苦錢嚟。因為我哋講真。如果我哋做好一個 case， 真係擺個心出嚟做嘅喎，你要聆聽嗰個人嘅需要，你要俾理財嘅建議，喂，好專業嘅喎，呢樣嘢，跟住你仲要睇數字比較 plan 咧，喂，呢樣嘢係咁辛苦，跟住你仲要遞送個保單，你仲要親自去到嗰個地方同個客戶會面，你話喂，我有 office 啫，咁你係咪有咁多客肯上嚟先？咁所以我覺得你三思啦。第一，你係咪真係要入去呢一行？我覺得絕對係辛苦錢。第二就係因為呢一行其實嗰個我哋 information cost 資訊嘅成本太高。其實邊個團隊佢真係有支援？邊個團隊係真係即係好搭棚？即係其實你都好難去睇得出。同埋你個盤，因為我哋嘅我哋叫 remuneration 嘅機制啦，即係俾錢嘅機制係好複雜，有好多 bonus，有好多嘅佣金。咁仲要係分開唔同嘅時間去出，跟住有某啲條件門檻你達唔到就出唔到，某啲人你達唔到招募就出唔到嘅時候，呢咁複雜嘅一個即係叫做俾錢嘅機制咧，我諗唔係個個人都有呢個能力去辨別咩係靚嘅盤咯，無論係團隊定係數。所以我成日都聽到有啲人係唔小心入錯咗一啲唔適合自己嘅團隊，而導致佢喺呢個行業係會即係好難去發展啊咁樣樣。有冇啲咩揀團隊嘅？即係嗱，當然啦，一定有 information course 啦。咁你唔入到去好多嘢，你都係唔知㗎。但係有冇一啲嘢可以係蛛絲馬跡，可以去快速地去識別到邊啲團隊係服嘅，邊啲團隊係比較正經嘅？有冇咁樣嘅一啲蛛絲馬跡或者 tips 可以俾啲有機會入行嘅人去了解下咧？哇！我真係覺得呢個係極難啊！呢樣嘢即係一個 PhD 學位都搞唔掂。第一，你去比較唔同團隊嘅一啲資源，咁佢就會同你講佢有好多資源嘅，佢成個 PowerPoint 話晒俾你聽，話佢有成個會所嘅，派好多客俾你嘅，例如派100個客嘅，跟住佢亦都會同你講個數表係點。咁你可以搜集咗呢個資料先。咁你搜集咗之後，你再應該要辨別兩樣嘢啦。第一，嗰個資料個水分性有幾多咧？例如佢話你派100個 leads 俾你，咁嗰啲 leads 嘅背後嗰 quality 其實你係唔可以核實噶嘛。即係我點知嗰個人究竟係一個死嘅電話啊？定係事實上真係有嗰個人有嗰個需求咧？其實呢啲如果有呢啲咁嘅情況咧，水分有可能係水分嘅咧，我覺得你唔好信有呢個資源先咯。你係信咗佢係最差嘅先。我係咁睇嘅。第二樣嘢就係同你講呢啲嘅資料嗰個人係有幾有誠信咧？或者可能佢冇咁講啊，就算資源都係一樣。其實如果睇人，我就信 gut feeling 嘅。即係嗰個人究竟你嗰個感覺係喂，其實佢係咪一個老千咧？定係佢係一個有誠信嘅人？佢真係講到佢做嗰樣嘢。咁我覺得。睇人都好緊要噶嘛，唔係淨係一個團隊嘛。你如果個團隊硬件好好，軟件人係唔掂，你個領袖係唔掂，或者領袖佢都唔識得去觀察佢下邊嘅 team members 係咩嘅模樣，佢就即刻夾硬出數乾出嘅。咁搞唔掂啊！即係要睇人嘅喎。咁呢樣嘢就真係好難教啦。gut feeling 係即係睇你同佢相處嘅時候，你點樣去 feel 佢呢個人？係啦，明白。例如咁啊，我可以問Tony 你一個問題啊，就係你覺得嗱，保險從業員啦，其實好多條框框住嘅。我講真話，講真，我今日都係 take 咗一啲 risk 佢上嚟，因為哇，咁樓上未必中意噶嘛，公司未必中意噶嘛。咁保監有一啲嘅指引話俾你聽，有咩講得，有咩唔講得。喺條框框底下，你覺得我哋保險人做內容有啲咩嘅入手點可以去做咧？其實我覺得你所謂嘅條框咧，一定係喺啲即係product 啊或者 selling 上面，其實根本就唔需要去響網絡世界上面太多着墨呢啲嘢，冇人想知，冇人想有興趣睇你啲回報率，定係唔知乜嘢，冇人有興趣。其實我反而覺得喺網絡世界上面，嗱，如果你講做生意啊，我唔係講做網紅啊，其實最好嘅內容就係教育咯。教育個市場，教育你嘅客戶，教育你嘅消費者，其實。如果假如有一日我做保險啊，假設我真係有一日做保險嘅話，我一定會將即係雖然話
都要有啲自己嘅創作，但係其實講真，天下文章都可以一大抄。我會將所有同財商相關嘅視頻啊或者咩，我自己即係叫做消化一次先，然後我咪講財商嘅智慧咯。儲錢應該點樣儲法？其實好簡單啫嘛。成日都有人講㗎啦，呢啲嘢咧，就算你 repeat 100次都冇所謂，總會有人睇嘅。哦，儲錢嘅觀念係乜嘢啊？儲錢咧就唔係你話你就揾咗1萬蚊，嗰月使咗8千，儲2000，係調翻轉揾咗1萬蚊之後咧，就將3000蚊點都好就收起佢，跟住嗰7000蚊咧就拎出嚟使，咁然後咧你就會覺得咧我有7000蚊可以使喎咁樣，嗰個係一個加數嚟嘅，你由0使到7000啊！但係如果你係用嗰個即係使幾多就剩嗰啲咧，你就會發覺我使，我嘅儲嘅錢就越嚟越少，呢個就係減數喺呢個意識上面同埋呢個行為上面，你都係處於一個唔同嘅狀態。咁呢啲我諗條框框冇啩，呢咪教育咯。我梗係唔會同你講嗰啲產品嘅，就算你話嗰啲監管機構都係講緊你響講產品嘅時候嘅條框框啫，係咪？點解唔做多啲教育咧？我覺得其中一樣嘢就係事實上好多保險人自己對呢啲嘢嘅觀念都唔強。我教好多保險人做 social media 過程裏面，我哋都要有機會觸及到呢啲，即係叫佢哋去教育下啲客戶嘅觀念知識嘅時候，我發覺佢哋都好貧乏喺呢方面嘅知識，甚至有時我仲好過佢啊！咩叫財務自由？成日話財務自由，我問下你啊 Tiffany， 咩叫財務自由？財務自由啊？你嘅被動收入係多於你嘅使費？啱啊！你頭先講嗰個嘅數學係啱嘅。咁我如果再問呢個問題，你覺得發達同埋財務自由之間個分別喺邊度啊？發達啊，發達無上限㗎喎。你財務自由，其實你賺夠足夠你嘅被動收入，建構到一個系統係多於你嘅使費，就已經係自由㗎。OK， 咁如果你覺得發達同埋財務自由兩者之間邊樣難啲咧？咁梗係發達啩？唔緊要，唔知喎，唔需要覺得驚，唔需要覺得驚。因為可能冇乜人會諗呢啲問題，即係我唔係做財務，但係我會成日諗呢啲問題，即係我係一個好多思考嘅，我係16人嘅 INTJ 啊。好開心。其實我點解會成日諗啲問題？就我發覺，咦，點解有好多人好有錢啊？佢發晒達，但係佢都唔係好自由。OK 啊，好多有錢佬，哇！嗰啲咩家族啊，咩新世界嗰啲，哇！有錢到不得了啦，係咪？但係佢哋個生活都唔見得好自由。咁其實點解咁有錢嘅人都唔自由？咁其實發達同財務自由係咪兩樣唔關係嘅事嚟嘅咧？好多人哇，不斷咁努力揾錢，好似揾，諗住揾到一嚿錢足夠嘅時候就可以達至財務自由。但係原來你揾咗好多錢嘅時候，你最後都係變成唔自由。如果你問我咧，我覺得財務自由係難過發達嘅。點解咧？因為財務自由你唔係淨係需要淨係揾錢，因為如你頭先所講，你揾嘅錢被動收入係要大於你嘅開支啊嘛。開支係建立喺咩上面？開支建立喺兩樣嘢上面，一種叫做慾望，一種就叫做責任。OK， 如果你係有一個，譬如你有生咗細路仔，或者你有上有高堂，下有唔知乜嘢嘅，咁你有好多責任啦。OK。嗰個時候，如果你嘅責任係隨住你年齡層係不斷咁與日俱增嘅時候，你個被動收入你被動收入你嗰個資本照計啊！如果你真係已經去到財務自由，即係你唔係翻緊工㗎啦嘛，你個資本係停留咗喺一個水位，假設3000萬 ，OK， 你不斷咁食佢翻嚟嘅被動收入 ，OK， 除非你嘅責任係從來喺嗰一刻就唔再增加，如果唔係嘅話，你會有一日有機會你嘅被動收入係唔夠使㗎嘛？係啊，係咪？又或者另一個情況就係你嘅慾望啦。你由0去到3000萬，假設3000萬你足夠資本啦。由0去到3000萬嘅時候，你唔係一日㗎嘛，你係經歷咗好長時間㗎嘛。你會唔會喺呢個過程裡面，其實你個慾望都不斷咁樣提升緊呢？你能唔能夠喺3000萬身家嘅時候，使翻你100萬身家嘅時候嘅嗰個開支呢？好大機會都唔得。OK，我僆仔嘅時候，我第一份工屈1萬蚊一個月。我嗰陣時曾經有諗過，如果我可以揾2萬蚊一個月，我都癲嘅啦，我覺得，即係會可以好 happy， 中意買乜都得嘅。但到你揾到2萬蚊嗰陣，你又發覺其實2萬蚊都唔係好夠使。跟住揾到3萬蚊嗰陣，3萬蚊都唔係好夠使。呢個我諗每個人都會經歷過，因為點解？你嘅慾望係會隨住你嘅人嘅狀態改變而改變啊嘛。所以其實你要去做到財務自由，你除咗要去揾錢去累積嗰個資本之外，你仲要有一個壓抑慾望同埋減少責任兩樣嘢。去令到你可以真係靠嗰嚿錢嘅生出嚟嘅被動收入而過到生活，但係發達好簡單嘅喎，發達咪不斷揾不斷使，不斷揾不斷使咯。你唔係你係喎，因為你要被動收入，即係你唔做嘢啊嘛，係咪？係啊，即係 supposing 你覺得財務自由嘅意思就即係唔使做嘢啊嘛。如果你唔使做嘢嘅時候，你淨係靠嗰嚿錢嚟去即係被動收入嚟去生活嘅時候，咁你咪要壓抑慾望、減少責任咯。咁呢樣嘢係咪咁容易先？
呢啲咪就係財商咯。其實呢啲同你嗰啲條條框框完全冇關係。你有冇能力去教育你嘅客戶啊？你其實想發達定係想財務自由咧啊？如果你今日你攞呢樣嘢你出嚟同佢帶下個客，可能佢聽完咗啊 Tiffany OK 喎，點解咁有邏輯嘅？咁有一般保險經紀唔講呢啲嘢嘅喎啊。咁你可以你用呢一樣嘢嚟開闊下你嘅客戶嘅思維啦。所以我覺得翻去其實最開頭嘅就係你問我應該講啲乜嘢，咪就係教育咯。大把嘢可以教，只不過就真係睇下嗰個從業員自己有冇咁嘅素養，佢係咪真係當呢個係一份工？我只不過因為冇嘢撈入嚟碰下運氣，揾嚿快錢試下得唔得？咁佢就梗係唔會搞呢啲嘢啦。OK，而事實上可能真係喺業界裏面真係有好多人係抱住呢個心態入咗嚟，所以能夠真係有個心態去真係鑽研財務是什麼、財富是什麼嘅人係好少咯。所以變相你話喺網絡世界上面有啲咩可以講，你講呢啲，但係要識講咯，你識講咪得。當然你唔識講唔緊要嘅，你咪睇人哋啲嘢自己 repost 咯，或者你加少少自己意見咯，咁都係可以嘅。你講得好好啊！我其實咁啱今日我帶咗本書嚟你 studio 拍攝場地，就係有一個女仔叫 Rich BFF，佢咧本身係喺 Wall Street 嗰度做 trader 嘅，iBank 咁樣啦。跟住佢就出咗嚟去教大家關於財務自由嘅觀念啊，有錢人係點樣管理佢哋金錢啊嘅嘢咯。跟住我就買咗呢本書，喺成品百零蚊，好似我買咗最後一本。咁其實都真係要去睇啊，去教育自己先可以教育其他人噶嘛。咁一點補充嘅就係，我諗 Tony 你都會相信。我覺得你嘅成功嘅秘訣啦，即係如果我都當你 consider 你一個比較成功嘅 content creator，因為你有一班擁躉，有一班嘅客戶都會 look up to 你作為一個 consultant 嘅。咁就係我覺得教育之餘，可能都仲係可能好闊啊嗰個領域。就係如果我哋真係要講教育，保險人真係大家都做內容啦，點樣可以唔會陷入一個紅海嘅一個競爭呢？就係自己要有自己嘅 target group 去教育咯。我自己咧就其實可能我自己有法律背景啦，我自己係做多啲專業嘅客戶嘅，醫生律師都係我自己重點嘅客戶。咁我就會走去焦點地研究，聚焦研究去，喂，其實呢啲醫生同律師究竟佢哋有啲乜嘢嘅財務即係嘅上面嘅盲點，我可以教育佢哋嘅咧。咁其實都可以嘅。我覺得絕對係添啦，即係我哋呢啲如果用好 marketing 嘅術語講就係 niche market 啦。係啊。細分市場啦，咁一定係咁噶啦，即係我哋教我哋啲學生都係打 niche market 㗎。不過有啲時候就係我教你打 niche market 啦，去到下一個問題就係個 niche market 裏邊嘅嘢你有幾熟悉咧？你唔係話你想做嗰個市場就做到個市場喎，係人都想做百億富豪市場啦。咁你明唔明百億富豪嘅問題係乜嘢啊？有冇能力幫佢解決啦？所以唔係話你想做乜嘢。我成日問啲學生都係㗎，你想做邊個市場？我想做呢個市場。咁點解咧？因為呢班人有錢咯。咁我下一個問題就問佢，佢有錢關你咩事啊？係啊，佢有錢關你咩事？跟住我想做呢班人生意咯，即係意思就係你想賺佢錢係嘛？係咪？咁你淨係為咗抱住你想賺佢錢嘅目的去做呢個市場，你覺得佢會唔會俾錢你賺咧？唔會啦，係咪？即係當然，即係我唔係咁串嘅，我好 mild 嘅，即係不過節目效果我就講得咩啲。但係即係呢一樣嘢確實係每一個人，即係其實好多人可能做保險嘅時候，佢唔係好覺得自己做緊生意。覺得好似一份工咁樣，我淨係去諗人哋叫我做乜，我只收個 order 我就去做。但係其實，哪怕你只係一個人跑緊自己條數，都係一盤生意，因為人哋係唔會無緣無故俾錢你嘅。你要諗通頭先嗰啲一系列嘅問題，你先至有機會可以即係賺到個人嘅錢咯。其實亦都唔係就係保險嘅，咁啊所有行業都係，只不過就保險又係啦，從業員太多啦，即係 start up 太容易啦，所以就變相大家好多人未有足夠嘅配套嘅情況之下，就已經衝咗出去市場啦。認同啊，所以其實有時你想有你嘅 market，你有個理想嘅 market，其實你都要去判斷，喂，嗰個 market 究竟你係咪能夠去理解？我哋亦都有個術語叫 access to problem，因為我哋係 problem solver 嚟㗎嘛，我哋解決人哋問題。但係如果我哋 access 唔到、接觸唔到個問題，我哋根本無從解決起嘅。咁所以我尋日好得意啦，即係我帶一個客戶 cold call 客戶嚟嘅，去我公司嗰度去聽退休三寶嘅講座啦。咁其實咧，如果嗰個客戶講嘅嘢係真咧，佢身家應該係過億嘅。咁但係咧，其實我見到佢有啲淆底嘅，因為我係好少識身家過百億即係過億嘅人啦。我身邊嗰啲係中產為主，咁所以我咪話咯，醫生律師反而我能夠理解，因為我可能已經追蹤佢哋返工放工，我已經研究晒呢一個嘅客戶群㗎啦嘛。但係如果你話身家上億嘅，咁我係咪等於拿捏到佢心態？呢個另一回事咯。
即係有少少似我而家咁樣啫嘛。其實好多人以為我做過保險，就係因為我成日講到好多保險嘅嘢出嚟，但係其實我一日保險都冇做過。咁但係點解我會可以講到咁多？就係因為我知道，如果我要去開發保險人呢個市場嘅時候，我必須要明白佢哋嘅即係各種嘅生態嗰啲咁樣嘅。咁所以我都真係花咗不少嘅時間響為咗要去開發呢個市場嘅時候，去 study 你哋嘅各種嘅生態啊、心態啊等等嘅嘢。咁所以其實都係嗰句咯，你想賺嗰樣嘢嘅錢嘅時候，你就要去研究嗰個 market 咯。係啦，今日就同阿 Tiffany 都傾得好開心啦。咁啊，即係收到好多行業裏邊嘅信息。咁啊，好希望即係有機會好快可以再約你上嚟再傾多啲偈，好嗎？好啊，多謝 Tony，多謝多謝 Tony。